洗手間。好，我嚟洗手間。呢度有屎一篤，邊個夠膽掂佢？咁多嘢唔玩，你使唔使玩屎咁核突嘅嘢啊 ？Why not 啊？你咁講係因為你懶係受過高等教育，出入又懶係上流社會，係你嘅懶係學識認為屎就係無聊同埋污穢嘅，就等於你老母或者大姨媽由細到大話俾你聽鬼就係恐怖嘅一樣。所以就算篤屎唔臭，你都一樣睇佢唔起；鬼唔埋嚟咬你，你都一樣會驚。如果我哋能夠反轉呢個觀念咁就得啦，夠膽埋嚟答下佢。我掂咗啦，體驗到咩恐懼啊？練到啲咩咁巴閉啊？若然係咁咧，救命啊！學嘢呢個時候啦，呢位生就係擺脫唔到傳統嘅觀念，所以一吻我就死。旁門左道。